一次上天台咁樣整啦。咁當我興之所至嘅時候，而家已經係12點啦，真係曬到正一正。咁我諗我而家有啲半光，但係我唔理啦，好熱啊！我唔理啦，總之開咗個壇我就試下先。咁係因為咧好開心啊！我尋日咧出去順豐咧收咗個件，呢個件咧我等咗成個月，成個月咧我都喺度諗點解要寄咁耐，點解要寄咁耐？我而家就諗住同大家一齊去睇下我收咗一份乜嘢件翻嚟。咁啊嚟咯噃，好緊張，因為我等咗佢成個月。話俾你聽啊，對上嘅買一隻鼓已經係講緊我初學薩滿嘅時候，初學薩滿都學咗一啲時間先開始打鼓嘅。咁有啲老師就唔係，有啲老師一開始就打鼓唔用沙鈴嘅，即係呢啲。但係我都係好贊成係先用沙鈴，之後先至打鼓，因為打鼓係非常非常 powerful。一開始打嘅話咧，我覺得個根基未曾足夠。當其時一個黑色一個白色，我諗見過工作室嘅都見過啦。咁喺今年嘅年中，我忽然之間覺得啊，我想加一個鼓，有一個新嘅想法，我會帶住呢一個鼓去做一啲事，係攜帶個帶，攜帶住呢個鼓，等呢個鼓帶我去做一啲事。嚟啦！我冇諗過係咁樣，我以為佢係實色㗎。喂，佢係透明㗎，有支棍嘅，車色好靚啊！嗰支棍嘅，支棍就普通啲喎，支棍就普通咗啲，但係 OK 喎，喂，好靚啊！佢透明㗎，佢透明㗎，比想象中靚好多啊！佢係一個好薄嘅牛皮鼓，然後用植物染咗呢個紅色啦。咁我當其時咧，我已經知道係要揾一個紅色嘅鼓，但係通常都係真係要動物皮啊，或者我唔係好 prefer 嗰啲好真實、好罕有、好珍貴嘅嗰啲動物皮嘅。咁我成日覺得我哋城市薩滿喺個城市裏面，我哋 connect 得好就得㗎啦咁樣。咁所以我揾嘅時候咧，都遷就咗好多嘅條件啦，問 spirit 呢個好唔好，呢個好唔好咁樣。果然係好好喎，一陣間就打。多謝你嚟到呢度，多謝你嚟到呢度。我呢個係邊隻公主？我呢個係佢係好好啊。嚟啦！即刻已經有 feel 啦。我唔會喺鏡頭面前做開啟儀式，亦都唔會喺鏡頭面前去啟動我同佢嘅連結。咁但係當我搞掂晒之後，一陣間會試下打鼓，睇下佢。哎呀，睇下佢會點先，好靚啊你，好靚啊你！